一個視頻講解一個口腔案例。今日要分享嘅係全口牙貼面。今日分享嘅呢個瓷貼面案例咧係有啲特殊嘅。咁呢位朋友咧，佢係一位香港嘅外科醫生。咁我哋依家嚟睇下佢啲牙齒情況。咁佢啲牙齒咧係比較細啲，同埋有牙罅嘅，牙齒咧都係比較黃啲。咁佢笑嘅時候咧，波波醫生注意到佢啲牙肉露得係比較多嘅。咁我哋嘅設計咧就係先將牙齒變長啲。咁再通過瓷貼面去改變佢嘅顏色同埋佢嘅牙齒嘅闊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哋做完瓷貼面之後嘅相啦。我哋可以見到牙齒係變闊咗同埋變長咗，同埋變白咗好多好多。咁依家佢笑起身呢，係比佢之前呢係提升咗好多個 level 嘅。全口牙貼面唔單止可以幫你改善牙齒嘅笑容同埋形態，仲可以幫你揾翻自信嘅笑容。如果你想通過瓷貼面嚟揾翻笑容，歡迎嚟到維港口腔揾波波醫生。